賺過大錢嘅人同埋冇賺過大錢嘅人呢，係有本質嘅區別㗎。冇賺過大錢嘅人呢，佢會日日任住點樣去賺錢，只要有一段時期冇賺到錢呢，佢就會慌串啊大亂，佢哋嘅目光呢就會比較短淺啊，中意呢喺一啲好細嘅事情啊，好無效嘅事情上面呢花太多嘅時間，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講嘅，用身體嘅勤勞去掩蓋佢思考上面嘅懶惰啊。而嗰啲賺過大錢嘅人都知道啊，其實真正嘅賺錢呢係一波一波嘅行情唔好，你再勤力都冇鬼用，呢波行情嚟咗你就瘋狂去賺，但係賺夠咗之後你就要不動如山，唔好乜都去做。所以當呢個行情唔好嘅時候，你要不斷去等待，甚至係要去試錯。如果你真係發現呢當下冇好嘅機會呢，你就要靜下心嚟呢去沉澱，去思考，去學習，要去保持一個好嘅狀態，只有咁樣呢先可以等真正機會到嚟嘅時候呢，一瞬間捉住佢。